上集講到我哋喺河口湖 book 咗一間溫泉旅館，叫做富士人境，仲好彩咁樣見到易富士添。呢一間富士人境我哋咧就 book 咗2晚，總共咧就係澳紙2388蚊，等於大概港紙12000蚊到啦。如果你喺網上面揾關於河口湖酒店嘅資料咧，你就會發覺咧，啲旅遊達人咧就會將呢一帶嘅酒店咧分為 A、B、C 區，而我哋咧就揀咗 B 區呢一間酒店。咁呢一度 B 區咧就其實係望到大半個富士山，再加埋一個河口湖嘅景。咁其實景色係非常之靚嘅。我哋仲係咧喺呢一區裏面咧第一排嘅酒店添。第一排都好緊要㗎，因為如果你住喺第二排嘅話，你就會俾前排嘅酒店咧擋咗你嘅視線㗎啦。咁而我哋而家呢間咧就係一出門口就見到富士山同埋見到河口湖嘅湖景啦。咁而且就算你坐喺酒店嘅 lobby 咧，都一樣可以睇到呢個咁靚嘅景色嘅喎。唔單止啊，呢一間酒店咧仲係每一間房都可以睇到富士山添啊！呢間酒店咧係1泊2食嘅，咁所以我哋住2晚咧就係2泊4食啦。好啦，而家就去片睇下呢度嘅傳統懷石料理究竟好唔好食，值唔值得推介啦。係時候食飯啦！我哋全部人着住浴衣，咁嚟到餐廳食懷石料理啦。睇下，我哋嘅位就喺呢度啦。係，thank you。好坐啦。其實我哋嘅呢個團體好大陣仗嘅，睇下長長一列，總共呢度有10幾多人啊！哇，都數唔晒啊，應該18、19人啊，我哋有。呢度仲可以 scan QR code 睇到今晚嘅 menu 喎，一嚟就見到前菜先啦，已經睇下呢個前菜係咩先？呢個係牛脷喎。係 octopus。呢個咧？roast beef 同埋魚同埋牛脷。係。好啦，跟住就sashimi啦。要特別講下，我呢2嚿咧吞拿魚咧係菠蘿嚟嘅，入口即化，唔係溶，好好食。呢個玻璃兜住呢度。有鮑魚好精緻啊 Sea urchin jelly 啊。哦，海膽啫喱喎，原來係。精緻到咁樣嘅喎。呢個係 cake 啊。呢隻係叫飛魚子。飛魚子係啊。嘅蝦喎。呢個係蝦 cake 啊。係海膽啫喱，我哋未食過啦，咁所以要試下就拍住嚟食，拍住俾大家睇下點樣。海膽。海膽好甜喎，你食唔食到啲甜啊？咁但係的確佢係食到啲海膽嘅腥味嘅，其實。點啲醋啊？呢個係 plum noodle。到主菜啦啩，牛啦，你睇下呢塊牛幾厚，就我嚟鐵板燒嘅。呢個 butter。好啦，咁咧就頭先咧嗰位哥哥有介紹嘅，就係首先1-2分鐘整呢一牛油喺上面，起咗個鑊先，然後就可以開始辣嘢啦。冇錯。好啦，已經落牛肉啦。我過嚟先，煮熟咗就即刻食㗎啦，係咪啊？係㗎，那你試喎。係咯，應該。Golden sea bream。Yes。海螺啊！原來呢個南瓜係富士山嚟㗎，係咪杯都係咁嘅喎？係啊，都係富士山嚟嘅。哇！我呢杯冇錯，你過嚟睇下，哦靚喎，我呢個富士山靚好多喎。你個富士山靚唔靚？靚好多喎，我呢個。我呢個山跌咗落嚟啫，擺上嚟咪靚咯，係咯。富士山未食完又嚟2碗嘢，呢碗咧就係一個湯嚟嘅，哇好特別，唔知咩湯，陣間再睇下。跟住呢碗咧係一個飯嚟嘅。dessert 到啦，睇下先，睇下咩？好癲啊！因為佢咪揈啊！食邊個先好啊？個個都咁靚，真係好難選擇喎。你睇下 Alan 有選擇困難症啊！一去到甜品咧就搞唔掂喎。最後你會都係揀咗呢個焦糖布甸係咪啊？
哇，個樣好打卡你先。啊，好味好味好味，你讓佢試少少先。咁精緻，梗係要細細啖啦。呢個簡單啲。哇！呢個好喎，我食咗啦，呢個好味。Rice cake 啊，呢個咁樣捲埋一嚿，哦，呢個好似係糯米糍嗰啲咁樣啊。中間似乎係南瓜喎，呢塊係嗰啲糯米糍 rice cake 咯。早晨啊！一早起身又嚟食早餐啦。睇下個錶。好，睇下先有啲咩食先。本啊！你個樣而家。哎，你喜欢？那这个牛奶砂糖。呢個。第二晚懷石料理前菜，哇！好多波波喺度喎。已經食緊啦，我都開餐啦。第二晚沙司兒，佢哋話個鮑魚仲好食過琴晚喎，我咧急不及待食咗啦，魚先係影。今晚咧就係沙布牛肉啦。第三道菜。咁少嘅？爭咁少個時間。因為佢早啲上車啊！咁旺嘅呢個火，好啦，開火啦！今晚係豬肉嘅 shabu shabu。今晚呢個係豬肉嚟嘅，所以好熱啊！好熱。個蓋反而有水啊，喺下邊咧，反而冇水。好滋陰養顏咁啊！睇個樣。飯同湯都係㗎，咦有丸子湯喎今日。其實個湯好特別㗎，你咧係芋頭嚟㗎。呢一個，其實呢一個係咪好似好得意啊？可能係珊瑚啊，唔係哦 dessert 嚟啦，哇好靚啊！今日呢個綠色系列啊嚇。